骨水喎，你唔好嗌嘢食啦。胡鬚佬，帶你嚟下橋食嗰條啊！食我嗰條，兄弟，唔好講到人心惶惶先得㗎。你咁講我驚啊嘛，咁到底邊度食啊？誒後邊啊，24小時營業哇係啊！喎，哇食嗰條先生喎。咩料啊？喂，即是佢係專家咁解咯。咁犀利啊！先生即係老師，即係我阿 Sir 咁解嘛。係咪真㗎？梗係啦。喂，仲有喎，喂，原來呢度雪糕雪條任食喎。你咪攞啦！我要脆皮。哇！哇！真係啊！嗱，你講最尾有脆皮啊！誒，走！哇！識我用好大個鮮牛骨做湯底喎。哇，係喎嚇！哇！啲牛骨唔知可唔可以食得㗎啦嚇？應該食得。係呢度有咩嗰條食啊？佢哋呢度咧主打係鮮牛肉啊，碗牛肉粉咧都係現切牛肉嘅啊。咁你都想食湯牛肉嗰條啊，定係牛肉蓋飯或者係嗰個牛肉炒嗰條啊？我要食牛肉炒嗰條。啊，我個牛肉嗰條上嚟啊！好鬼靚喎！加牛丸啊，我啊！哇，正啊！喂，我先食啦嚇！哇，你牛肉正啊，大煮食先爽啊！睇落去都想食啊！哇，食得出新鮮嘅牛肉啊，好重牛味啊！嗱，就試埋嗰條啊嚇，大家唔好以為係米粉嚟嘅。哇，又滑又糯啊！嗱，芝麻牛丸啊，啱頭先店長走嚟話要一定要點上嚟啊，沙茶醬啊，試下先。哎呦，哇，彈酒添喎！乒乓波，第一味啊！啊，哇，又點上沙茶醬啊，牛丸啊，哇，爆汁彈牙，有牛味。哇喂！咦？牛肉炒嗰條啊！哇喂！好多牛肉喎，又有青菜，試下先。哇！我都學下你啊，大煮啊！哇！啲味道好香口喎。哇！星哥你講得啱啊，啲牛肉好重牛味啊！食完係咪一人咬嚿牛骨？你食咗落嚟咪嚟咯！梗係嚟啊！我食埋先。嚟，嚟啊！哇！哇，大牛骨好大喎嚇！好犀利啊！仲有骨水添啊！哇！我嚟我係啦！啊，我嚟啦！嗱，整粗嘅俾你啦！又粗又長喎！哇，真係好大嚿啊嚇！哇！喂，好正啊呢啲！肉幾靚真係啊！喂，仲有骨水喎！你唔好嗌嘢食啊！好味啊呢個！嚇，好味，軟軟落落啊！哇！啲精華嚟啊，大佬啊，呢度啊！哇，又香又甜啊！喂，我啱頭先咧見到人做嗰啲乾撈啊，又有牛骨湯有一碗，下次可以嚟試嘅。今日有冇試啊？又要水，勁咗啊，大佬啊，咁多嘢食啊！下次啊，等先，同我啲粉絲朋友講下拜拜先嚇。好，拜拜！我整啲牛骨水食下先，拜拜。黑椒牛肉醬拌麵啊！恨食啦都話，真係要試下呢個，睇落去咧，好吸引啊！哇，個麵條煙煙韌韌，幾過癮嘅喎，佢唔好辣，少少嘅黑椒味，一流啊！試埋呢個牛肉湯啦，牛肉湯梗係飲啖先啦，又啱嘅，飲個精水嘛。哇，好鮮味！啊，試埋個牛丸啦，梗試牛肉先啦。哇，好正，好似打邊爐啲牛肉一樣，又滑又有牛肉味。哇！頭先見到隻牛丸，我幾開心啊，好似乒乓波咁啊，係好。哇，好爽啊！未食過咁重牛肉味嘅牛丸，好重牛肉味。好啦，同你啲粉絲朋友講拜拜啦，拜拜，我慢慢食啊。